What's up, Bobby？好，我其實依家都好忙，即係我咁啱呢一兩日比較忙，所以只可以拍一個比較精煉嘅版嘅 review 俾你啦。我凌晨應該會得閒啲嘅，但係凌晨嗰陣又有今日嘅 trade 啊嘛，咁所以我都係盡快講咗先。嗱，我係有意唔同你講會咁，即係我已經係預見到會咁樣噶。你可以留意翻，我係限制咗你咧去做一個 risk reward ratio 咧比較點講好咧，即係開始進步啦。你原本咧係 stop loss 1.5K 比呢個2K TP 即係1.5比2啦，咁依家係大咗嘅，依家係1比2，係啊。咁你可以留意到，其實兩個都1比2嚟嘅。咁問題咧，一個咧就係難啲去打到個 TP，因為3000蚊嘛，3000蚊 vs 2000蚊嘛。咁咧我就可以俾你去有一個限制，就你唔一定要1000 lot啦，因為我之前限制你一定要1000 lot 嘅。咁你可以最少500 lot啦。即係點解我要咁樣限制你咧？因為嗱，你可以睇到，琴日好明顯係做得唔係咁好噶啦，但係我就係要你經歷呢一切啦，因為提早講咗嘅話呢，都你就試唔到錯啦。嗱，記住，我哋翻嚟呢度先。琴日點解錯咗咁多呢？嗱，主要呢係犯咗你缺乏嘅知識呢，就係睇大圖嘅技巧啦。嗱，你係15面同埋30面去睇，咁呢，你無論點樣，其實你落柯打嘅技術咧係冇問題，你甚至係超前咗一啲 group 入面嘅 Bobby 仔噶，係啦，因為咧你留意翻，你其實早一日同我講嗰個咧，你已經係我睇下先啊，呢度嗱，你5面、15面、30面、45面，你全部 time frame 都 align 晒同一個方向。甚至可能係嗰個 trigger 嗰個 moment 你先至去做嘅，呢個呢，喺金師傅教嘅入面呢，呢個已經去到 chapter 2嘅嘢㗎啦。個 group 入面其實全部人都仲係 chapter 1，佢哋我都未俾佢哋學 chapter 2，咁所以你呢，你判斷嗰個技術係好好嘅。咁點解琴日又唔得呢？即係唔通你上一日做嘅就係 beginner's luck？絕對唔係啦。咁但係點解？因為琴日嗰個環境呢，你係唔識去判斷。係咁，即係我依家教翻嚟嚇，你就需要學到呢個咯。呢啲位咧教你唔到噶，佢都唔係做 range bounce 或者佢唔係 choppy， 佢係走得好順嘅。咁所以嗱，我直接講個重點就係喺我呢個門派咧，即係我哋 RSV group 咧，其實大量咁樣運用咗邏輯嘅。嗱，例如就係佢唔每一個 time frame 都有佢各自嘅大 time frame 同細 time frame。呢個嘢其實係咩意思呢？即係話 even 4 hour 圖，即係平時啲人教你大 time frame 睇趨勢，細 time frame 去落盤。咁但係佢哋就假設咗，可能係你睇4 hour 圖去睇 one day 去制定你嘅策略，跟住落盤可能就5面至15面咁樣。嗱，我哋呢度咁即係簡單嚟講，琴日呢，你用30面嚟睇趨勢，但連30面都係細 time frame 嚟嘅，琴日，所以係睇唔到個趨勢咯。咁但係係咪你嘅問題？絕對唔係。嗱，依家教翻啦，呢個又係嗰個累積經驗嘅問題，即係提早唔到同我咪講話零零舍舍叫 price action 嗰啲咧，同埋 price action 咧有千萬種，真係超級多種。你唔信問 Kit 哥，佢求其可能講到100種俾你聽嘅。但係咧 cloud 或者 R indicator any。任何一個流派都好，佢呢啲流派配合 candle， 即係作為一個 combo 一個組合咧，個組合就好少嘅，係個組合就好少。尤其係我哋呢個 EMA 嘅門派嗱，呢條線我上次咪話講呢條線 EMA， 你老公阿 Kit 哥佢係做得特別好嘅，即係佢教我嘅。琴日咧你見到呢支呢個係 one day 圖嚟嘅。NQ one day 圖，你見佢咪最後收咗嚟呢個位嘅，同埋佢喺呢個 EMA 21，佢 rejection 落咗嚟嘅。你認住無論咩 time frame 都好，突然間有支 candle 彈咗上去，即係總之你嗰個現價你個 price 咧，佢就係俾呢個 cloud one 同埋個 EMA 21夾住咗咯。雖然 EMA 21咧佢係會
即係好似你嘅朋友咁樣，但其實佢從來都唔係你哋朋友嚟嘅。即係咩咧？嗱，佢喺下面嗰陣咧，佢會 EMA 有一 reclaim 拉上去啦。只要佢做咗一個 liquidity hunting 之後咧，佢就好有機會拉上去噶啦。咁但係上到去之後咧，佢好似幫你吸咗佢上去咁啊！如果你喺上面 short 嘅話咧，嗱呢位突然間有個叫 hammer 自己教你啊 hammer 或者 engulfing candle 咁，佢就會翻嚟 EMA 有 reclaim，都好似係你嘅朋友咁樣。但其實咧，佢係一個阻力嚟噶，係啊，即係如果你喺上面 short 落嚟，佢就係一個支撐，阻住你繼續 short 落去。你喺度 long 上去嗰陣，佢就係一個阻力，阻住你拉上去。咁所以咧嗱，但係呢度好明顯喺呢幾支 candle 嚟講咧，呢個 EMA 嗰陣咧，佢係一個 up trend 嚟噶，佢整體就梗係 down trend 啦，係咪？但係你切換去即係永遠都係細同大，你切換去 one hour 圖嗰啲嚟睇，佢曾經都變過 up trend 噶嘛，即係睇下呢個 trend last 得幾耐咁解啫。咁代表咩咧？咁代表咗當個 price 嚟到呢度嘅時候，個 EMA 9咧，呢個 cloud one 啦，即係 EMA 9就即係 cloud one，佢係一個承托。咁個 EMA 21咧，佢就係一個阻力，佢就會喺呢度不停咁樣 bounce 嘅咯。咁點解拉咗落去，佢又拉翻上嚟咧？嗱，呢個你第一可以開個 R indicator 嚟睇，其實佢已經係過咗個 linear regression，佢 plan 緊，即係嗰個 moment 嚟講，好似想轉 trend 咁樣反彈，所以佢跌落去嗰陣咧特別 choppy 嘅，即係佢最後都會拉翻上去，收 EMA 9咯，係啊，佢咧次喺呢個樣喺度夾住嗰陣咧，佢都係傾向收呢個 cloud one 噶 ，OK， 佢向上嘅話咧，即係過咗呢個 cloud one， 佢就傾向收 EMA 21嘅，係啊，最後即係佢 close 整體個趨勢。咁我哋翻嚟嗱，依家嗰個前設咧，我哋會 recap 下，佢前設就係個 price 已經喺度嗰陣咧，佢就傾向喺呢個嘢嗰度彈嚟彈去啊，咁所以就應該個趨勢就係 one day 圖，係喺個 one day 圖，收去30面咧就太細啦。咁我哋睇翻嗰啲 trade 先嗱。咁另一樣嘢忽略咗嘅咧，嗱呢個就無論知唔知個趨勢咧，就都係忽略咗嘅。我哋睇睇先，有嘢學到就真開心啊！嗱，睇下先嗱，呢度白色呢個位咧就係 market open 之後嘅時間啦。你其實可以好輕易咧就用呢個cloud 咧去睇。by the way， 因為佢有時轉 contract 咧，佢有啲 cloud 顯示得冇咁清楚。我轉過嗱，呢個 US100其實都係NQ 嚟嘅啫，實質上嗱呢度寫得清晰啲。你見到佢其實下面有個肥仔 cloud， 咁當然啱啱 NQ 咧嗱，即係佢好清晰㗎成件事。係啊，琴日其實係呢度 drop 落嚟嘅，好清晰嘅。翻去先，不過唔係想講呢樣嘢。就係無論你睇唔睇到嗰一日嘅趨勢，因為我哋永遠都會有個 moment 係睇唔清楚嗰一日嘅趨勢，我哋又唔係神係咪？咁點樣應對咧？就係嗱，啱啱嗰個係講緊 planning 睇大圖方面，嗱呢個就真係實質上操作方面。呢度好明顯咧，就係 overtrade 嘅 overtrade。咁但係點解造成咗 overtrade 咧？第一就係佢咧喺呢度上下夾住，佢個 range 本身就係得咁大啊嘛，係啦。咁所以我限制咗你一係咧，咦？你 stop loss 都係1.5啊？我叫你 stop loss 一係就2K 同 1K， 一係就3K 同 1.5K 啊！呢個呢個第一日嗰個係啊，我改咗，你跟翻啊！所以我琴日俾佢考驗咧，就係你一係咧就落盤嗰陣。你雖然容易啲打到個 TP， 即係如果一張 NQ 嘅100點已經打到啦，一支 candle 已經打到，但問題係 pullback 50點你就會爆倉。一係咧我就俾你 pullback 75點先爆倉，但係問題你要做到一個150點嘅 trade， 即係簡單嚟講都係考驗你落盤嗰一刻做得好唔好，你就要好精準咯。呢啲 cloud 嘅位，但係無論如何嗰啲 cloud 一早已經喺度噶啦嘛，即係你係睇到噶嘛。咁唯獨是咩時候最順咧？你見到嗱，當佢喺
呢度俾人夾住咗就好唔順啦，好 choppy 啦 ，consolidation 啦。喺 cloud 入面咧又係永遠都係啲 cloud 聚集埋一齊啊，佢啲 candle 喺入面咧佢就勁混亂嘅。咁所以由頭到尾，琴日咧即係 unless 佢真係彈上去啦，彈咗上去，但係其實琴日如果識睇大同，啱啱講咪佢前設係個 EMA 也頂住咗嘅喺上面，咁所以上面其實係根本由頭到尾都冇得做。即使佢彈咗上去咧，都要俾人拉翻落嚟嘅。OK， 咁嚟到呢度，因為佢傾向收 one day 嗰個 EMA 9嘛，即係呢個你唔知嘅，係啊，你唔知嘅。咁佢就要最後拉上去嘅。但係喺好有限嘅情況下，你要做到嘅就係咩？就係等。我同佢講話 trading 點解咁多人輸錢，就係一日有90%時間都係唔適合落盤嘅。你嗰人都問過啊，咁幾時適合啦？呢度如果你用呢個 cloud system 咧。Cloud system 咧就係 EMA 嘛 ，EMA 喺呢個流派咧喺世界上每一個地方都俾人輕視啊！咁當然因為佢哋用錯 EMA 啦，同埋係啊用錯 EMA， 仲有用錯嗰個 strategy 啊，所以呢個嘢係我發明嘅嗱，好簡單啫，俾人夾住你就喺上面嗰度 short， 下面嗰度 long， 好簡單啫，三文治啊嘛 ，OK 嗱。喺啲 cloud 嗰度 stop trading， 唔好做，你做都只會蝕錢嘅。你賺到係你勁，但係你唔做係應份嘅。OK， 嗱到呢度，當佢跌穿晒呢個 cloud 嘅時候，佢咪跌得好順咯，勁順。你會見到有少少 small 嘅 candle up 啊，各樣嘢咁樣跌得好順，就係咁樣啦。或者嚟到呢度，我哋變翻大圖先。點解有時顯示唔到呢個 cloud？ 我要研究下等等。好似啱啱 US100 咁，你應該見到個 cloud 頂住先啱。點解睇唔到咧？呢度有個 FVG 喺度嘅，不過你琴日就冇用 FVG 咁，唔緊要咯。我哋開 R indicator 都好。嗱，佢 drop 落去嗰段咧就穿咗 cloud 嘛。呢度係你最佳嘅入場位。第二咧就係佢落到嚟啦，即使唔知道。如果知道佢係收 one day 嘅 cloud one 咁咪更好啦，咁你知道佢會彈翻上去咯。OK， 咁如果唔知嘅話咧，就係呢度過咗呢個 imbalance 嘅位置，佢其實 keep 住都過咗，但問題終於有一支 candle form 到喺呢個 linear regression 之上啦。第二就係佢甚至係都過咗呢個 cloud one， 兩個唔同 system 嚟嘅，但係佢係兩個都得咗，係兩個得咗。咁你知道佢要做咩啊？VSOP 就係咁樣咯。所以佢就要拉翻上 cloud to cloud， 呢一段同呢一段都係絕佳嘅位置嚟，咁呢度當然都係啦。OK， 我大概係咁樣睇一睇先。35 min 同45 min 咧太近啦，如果有用嘅話咧，一個就已經搞掂啦。係咁，當然即係其實賺到就係啱咯，不過係真係有少少接近嘅呢個。嗱，我俾你睇我嘅 time frame， 10 min 你用唔到啊，免費版用唔到啊。睇下先，我唔知你而家係咪免費版，可能係啦。嗱，見到我睇8啊、12，其實佢咩 time frame 都唔緊要嘅。你見到佢唔係走緊 shit price action 咧，你就睇到華爾街嘅計劃噶啦，就係咁簡單。嗱，呢度得唔得啊？嗱，呢啲喺 cloud 夾住嘅位咧，唔應該落盤。咁呢啲上下夾心餅位咧，你知道佢次次嚟到都要落去啊，嚟到呢度都上去啊，咁你只可以喺呢兩個位度做咯。喺 resistance 嗰度 short，support 嗰度 long， 呢個都係 level 派嘅一種體現啦。OK， 睇下先啊，可能走不到3個點 ，2K 唔緊要嘅，突破咗唔緊要嘅啦。呢度忽略嘅係佢喺度 contraction 咗咁耐，即係夾住咗咪 contraction 咯。佢終於每出咗，即係跌穿咗出個 cloud， 所以佢會一路走一路走一路走咁樣嘅。OK， 呢個 well done 做得好，不過係可以睇原嚟可以睇好長啲嘅，咁樣唔緊要，我哋睇翻。太密啦，呢度太密啦。雖然30分鐘圖，如果你 suppose 一個 trader 咧，如果嗰日都賺到一個 decent profit 咧，其實係佢應該做得少過5個 trade， 即係可能5個 trade 以內咯。呢個太多啦。
大概433.7呢度 Lightning， 但是今日所有嘅回撤都沒能回到，因為嗰啲 cloud keep 住 low high and low low 咁樣落去，所以佢彈唔翻上去。3K profit， 5K profit 平咗。你講得好好啊，係啊，操作跟唔上，你嘅分析係勁過你嘅操作唔少。profit 3K OK， 總之你 focus 翻喺我啱啱講嗰啲位就得噶啦。我呢條片係講得都詳細嘅，啱啱需要避開嘅地方，你聽完啱啱講嗰啲，再回頭睇翻你嗰個 trade， 係啊，你開翻你自己個 paper trading 對住開個5 min 圖，你就知道啊會犯咗咩錯啊咁樣。嗱，你有個 cloud 顯示得唔錯喎。咁over trading 嘅問題咯，同埋落盤位置嗰啲問題咯，同埋最緊要咧就係點解其實一開始點解要限制你即係 fixed 嘅 risk reward ratio 咧？你其實可以慢慢加倉，一路做晒成個 trade， 又點解我要咁樣做咧？就係之前佢講過，當遇到突發情況嘅時候，你就會俾佢打咗 stop loss 咯。如果係真係要用 top step 呢間嘢咧，唔一定要用下即係。Pot firm 千萬間，不過如果講到呢個嗱，考試費啊49、99、149啦，喺嗰個月考完咧就唔使，下個月就唔使再俾錢啦，一次性啦，跟住 pass 咗咧，無論咩 account 都俾149嘅 activation fee one time 嘅，one time 嘅。咁咧嗱，你賺到3000蚊咧就 pass 噶啦，即係簡單嚟講，喺揀啲好位咧，最快都要考2日啦，即係佢唔俾你任何一日咧係多過50% of your target profit 嘅，即係呢個最多一日賺1500蚊、3000蚊、4500蚊，即係最快都要分2日考嘅。OK， 多咗佢要你考翻，咁呢個就係啦。嗱 ，daily loss limit 呢間嘢咧唔係間都係咁樣嘅，但係都係一半咯，1000、1500呢個係特別啲嘅，3000加1500 hit 到嗰日嘅 daily loss limit 咧就會停咗 trade 噶啦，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再試試啊！嗱，今日 recap 翻學到嘅嘢就係操作上要避開邊啲位，同埋其實係等緊邊啲位係啊。與其話避開嗱，呢啲夾住唔好做，喺個 cloud 入面唔好做，跌穿咗就做 OK。另一樣學到嘅嘢就係又學咗一個新嘅 cloud candle combo 啦。其實你即係避開晒嗰啲位咧，你嗰啲 trade 係冇問題嘅，完全冇問題嘅，係學得幾好。嗱，翻返呢度，嗱又學到一個 combo， 你可以切換唔同 time frame 睇下，好多都係呢個樣嘅啫嘛。OK， 夾喺度，大概係咁樣。今日學到 reclaim， 講到嚟呢度先啦，講太多都記唔晒，我哋逐啲記啦，好。